你估21年33萬公里去使咗幾多錢啊？好難估嘅，因為我自己咧，我唔敢估我自己，定係你唔想估？啲單都抌咗佢嘅啫，都睇唔到啊！算啦。所以好奇怪啊！德國人咧向來對於日本車咧都係覺得係矮半截嘅，唔係好睇得起佢。係。唯獨是萬事德咧，佢覺得好似有少少遠房親戚關係。呢幾年有咗1換1嘅公路之後咧，個腳步急咗好多。係啊，好多車真係突然間冇晒嘅，點解？成條街都唔見晒嘅。呢位朋友 keep 齊晒成架車嘅 record。呢架萬事得3係零手揸到而家，即係04年揸到而家21年，行咗33萬1000公里，換咗21條胎咁多年嚟。咁究竟行咗21年，呢位朋友用咗幾多錢去養呢架車呢？我都好有興趣知。更加有興趣想知嘅就係，大家可能冇諗過萬事得係可以行到咁多年嘅喺香港。值得睇下。嗱，龍 Sir，我真係冇幻想過萬事得可以喺香港揸咁耐嘅。可能我係一啲 stereotype 啊，覺得萬事得就係平啲嘅嘢啦，即係冇咁襟嘅嘢。講到襟啊，梗係你個部 Toyota，你都30幾萬公里噶嘛，大佬都係20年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話 Toyota 行到呢個距離，我覺得好正常嘅，只要你有適當保養。萬事得我真係冇諗過。咁難得今日就係真係呢部零手車21年33萬公里。咁呢位朋友真係 keep 得好好啦。我講係文件 keep 得好好，包括佢當其時買嘅合約啦，嗰啲保養嘅條款嘅價錢啦，5000幾蚊1年，包2次 check 車，小車同大車，即係2000零蚊一次啦。講緊2000年頭啊，咁胎就換過21條啦。咁其中有一條應該係後尾再補嘅。咁即係5套胎。5套胎，33萬公里5套胎，即係6萬零公里一套胎，咪好正常啊。係。咁我頭先睇到張單咧，08年佢換咗米芝蓮嘅 XM1。你估幾多錢一條啊？嗱，08年我09年我喺大陸換過一套 XM2，係550蚊人民幣一條。嗱，呢個咧就都係550蚊，但係港紙。所以好老實啊，我覺得呢間車房咧，俾個名我，陣間俾個名你，可能冇咗㗎啦。連當日簽呢份合約嘅 sales 都有，但我唔會講個名俾大家聽。已經升咗高層啦，可能係啊，阿劉生嚟嘅。所以佢啲嘢 keep 得好好。好似通常公司車先會咁樣 keep 文件嘅。係啦，私人公司咁做。所以呢位朋友咧，我就問咗佢一個問題：33萬公里21年，究竟好 roughly 咁計係用咗唔計油錢啦？係維修佢用咗幾多錢咧？咁佢真係翻去計，當然未必完全準確晒嘅。但係佢呢度都有寫噴油噴咗幾多次啊，換胎換咗幾多次啊，計頂膠幾時換啊，幾多錢啊，全部都有晒記錄嘅。佢擠埋牌費落去嘅。你估21年33萬公里去使咗幾多錢？好難估嘅，因為我自己咧，我唔敢估我自己。定係你唔想估？啲單都抌咗佢嘅啫，都睇唔到啊！算啦，其實係嘅。不過就算正常咁樣用一架車啦，即係唔係話亂咁轟啊，或者周身撞花撞粒嗰種啊，正常咁用，其實一架車你用咗20幾年咧，我諗保養維修正常嘅支出咧，都有半架車咁嘅價錢。係啦，其實唔止嘅，差唔多13萬。你聽落好似好可怕喎。係啦，但係你除運緊一架車啦，係啦。係啦，你除運21年，其實係6000零蚊一年咯。係。再講一次唔計有錢啊，其實真係有嘅喎。有。係嘛？只不過大家養車唔係養21年啫嘛，通常養3、4年嚟換咁。咁你諗下，你30幾萬公里喎，你真係搭小巴，唔好話搭的士啦，你真係搭小巴。都幾皮嘢，係啊，都唔少錢啦，又係喎，呢個 point 好喎。當然有好多嘢都更換過嘅，反而我覺得得意嘅就係個機器係冇乜點搞過嘅，唯獨係啲機器周邊嘅嘢，即係譬如水膽，佢換過嘅，其他都冇乜換過㗎啦。機器反而係耐用喎，即係你有冇諗過萬事得嘅機器係咁耐用嘅？其實咧，日本嘅機器
30零萬公里咧，真係唔算得係咩。好尋常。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嘅。30幾萬公里喺香港係可以摧殘你1、2部機器。係啊，係啊。亦都可以你部機係新速，乜事都冇嘅。即係好決定於兩樣嘢。第一，你保養維修，究竟你係咪有心機打你部車？第二就係你住邊度啦。即係譬如你住新界，日日出嚟幾廿公里，咁30萬公里真係唔係咩嘢嚟嘅。即係好似你嗰陣時用架 Previa 咁。係啦，早嗰幾年係好快就砰砰聲上㗎嘛，里數。冇錯啦。同埋你係行長途多啊嘛。係啊。但係調翻轉頭，你喺個港島區嘅的士啊，港島區嘅講明啊，一部港島區嘅的士走30幾萬啊，哇！成架車都已經5、6、7箱啦。換過幾次心臟嘅應該。其實我都有問翻呢位朋友嘅，呢架車咧。大部分時候都係行長途嘅，即係由青衣去到港島南，日日都咁行嘅。其實揸車嗰位係女士嚟嘅，佢就好重腳嘅，好常都俾一個轉速係轟上去嘅。咁可能仲好喎。佢其實幾健康條路，佢喺青衣過海咧有一段直路跑下啦。係啊，咁啊過咗海之後啲山路咧又係喎，但係咧你話如果一個女司機揸呢部車為主咧？我哋要讚呢個女司機，四條 link 咧係竟然係冇咩花，係啊！即係老實講，30幾萬公里四條 link 咁靚咧，我都做唔到。我3萬公里就花咗啦。咁當然佢條胎係比較厚嘅，但係都好難嘅。係啊，梗有機會揩到㗎。梗有機會揩到嘅，真係算係好好嘅揸得。頭先訪問嗰個朋友就係佢仔仔啦，咁佢都話阿媽車手嚟嘅。咁今朝多謝你先啦，唔該，唔該，阿文。買呢架車嘅時候，你係咪？會好細啦，你大佢幾多歲嗰陣時？嗰時其實我14歲嘅啫。OK。係我慫恿佢哋去睇呢部車嘅。之前都睇過幾部車嘅。OK。咁係啦，但係最後都係買咗呢部咯。即係太靚仔啦！嗰時出嚟嗰時，同埋藍色係真係嗰時好少有，好 sporty，即係感覺上比其他同級對手咧，就真係好似部跑車多啲咯，相對上。咁萬事都成功啦。係。因為呢架車佢嗰陣時設計真係好想走 sporty 嘅路線。係啊。咁同期真係比較，譬如嗰個思域係比較 layman 少少嘅，係唯獨佢係咁望落去硬係好似有啲肌肉啊，又跑得下。而你喺有呢部車之前有過啲咩車屋企？全部都係經濟型嘅車嚟嘅。細細個啦，記憶嘅話咧，就係由一部韓國車仔開始嘅。嗰部 Hyundai 嘅 Accent。咁啊4門。好細部。係啦。好細部。咁嗰部車係連後邊咧電動窗都冇嘅，要手搞嘅。OK。咁之後咧就去到一部二手車係叫做 Lancer 啦。係。嗰部咧用咗唔夠幾個月咧，就俾我阿媽喺個車路上邊褪後嗰時，後邊司機 total 咗，成個車尾爛晒。咁之後啦，就機緣巧合地啦，咁我阿爸有個 friend，佢就放一部萬事得嗰部 Pegasus， 係啦。咁呢架就係第一部嘅萬事得喎，你哋接觸嘅。我阿媽每日咧就一朝早要翻工嘅，咁啊佢就載我哋翻學啦。係啊。咁我阿媽車手嚟嘅都係，跟住咧佢就基本上咧係真係下下去到疫情長道上邊咧就係咁踩咁樣。係。但係嗰啲彎咧，佢肯定係嗰好飄平嘅車，好似冧咁滯，即係車埋一邊啊。當年你坐後座嘅，坐後座嘅係坐後座。我阿媽特別唔中意嗰部車，可能佢唔安心啦。係，咁就 train 咗呢部翻嚟啦。有冇嘗試過制止你媽唔好揸咁快？制止唔到㗎，佢年輕嗰時咧，真係下下大腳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真係呢樣嘢堅嘅。呢架車可以講係萬事得大變革裏邊嘅其中一員嚟嘅。你記唔記得萬事得6啊？我記得，Atenza。係啦。佢抄 IS 㗎嘛。係，無可否認。就算佢哋唔認，我都係咁講嘅。有一樣嘢好明顯嘅就係佢哋由323、626、121一轉咗去呢啲萬事得2啊、3啊、6啊之後咧，其實係連個骨架、心臟都改變咗嘅。係有一個好明顯嘅改變，好揸咗，剛性好咗，慳唔慳油就唔知，但係起碼喺個操控嘅感覺裏邊咧，就同啲同期嘅日本車就已經好唔同啦。有一次出差喺美國租嘅 Atenza， 第一下樓落堂軚嘅時候咧，嚇咗我一跳。哇，咁快嘅，個軚盤點解？係啊，好快嘅。個車係
輕巧力水好嘅，咁就操控都唔錯。亦都係嗰個年代開始咧，萬事得係揾到自己嗰條路。因為你知萬事得工程師，我哋成日話佢有 heart 噶嘛，係啊，佢又中意做轉子引擎啊，又會有啲咁嘅 MX5 呢啲咁嘅嘢。係佢呢啲咁嘅 heart 嘅一個理念放落去房車嗰度咧，令到佢有一番局面。因為呢一個咁嘅級數競爭太激烈，係你冇啲特質係搞唔掂嘅。係。坐翻入呢架車嘅車廂，見到呢啲咁嘅膠咧，仲係幾完好喎！即係呢啲咁嘅設計仲喺度喎，你見到歲月嘅痕跡嘅，即係呢啲門抽啊、軚盤啲磨蝕啊，但係呢啲膠係仲係完整嘅。冇錯，呢啲膠咧，令我即係諗起當年，無論 Atenza 或者係呢一架個膠嗰個磨砂質感咧，都係一樣。佢亦都係好早咧，就要用呢一種咁樣嘅。即係比較薄身啲嘅，係其實我哋係叫做離子電鍍啊，所以磨到甩係一個比較薄啲嘅電鍍，又冇咁多重金屬啦，方便佢賣歐洲啊。咁但係就好容易甩嘅呢種係。哇！呢個圈好似你架車呢啲圈咧。不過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呢一代嘅萬事得，即係3又好6又好，哇！你抄寶馬啊！呢個有得似啊。係啊，橙色燈啊，咁即係好 iconic 咁啊！寶馬係冇錯。嗱，你係做汽車傳媒幾廿年啦。咁我有個問題真係問你，乜嘢叫做萬事得 zoom zoom 咧 ？zoom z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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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 term 就應該係喺大概萬事得6嗰陣時出現嘅，佢就係扮細路仔中意車 zoom zoom，即係推車仔啊，揾翻個 passion 出嚟啊！2000年初咧，萬事得就塑造佢個品牌係呢個咁樣嘅 zoom zoom 嘅形象啦。咁呢架都係其中一 item。係啊係啊。咁啊有冇 zoom 到咧？覺得呢個車？我覺得比同級嘅係 zoom 啲嘅，zoom 咗兩下嘅啊，因為。呢架車我20年前試係真係喺大帽山試嘅，係好玩嘅。我講係比同級車，即係個尾係會走㗎。可能係就係因為佢個4連桿係有啲位係會喐㗎，仲有副車架其實係幾強壯㗎。啊咁，所以你行起上嚟又覺得有歐洲車仔嘅感覺喎，但係飛上嚟又，你又個車尾好靈活喎。我仲記得同期係試埋5門版嘅，即係再靚仔啲。嗰架反而賣得多呢架。係，嗰架靚仔啲嘅。好有型啊！但係我喺大帽山試2部車同場試咧，呢架好玩啲喎。哦，竟然係呢架好真。係啊，呢架個尾係生鬼啲嘅喎，旅行車版係穩陣啲嘅喎。所以我當年嘅 Car and Driver 10 Best Car 呢部係其中一部嚟嘅，我哋選嘅當年。所以好奇怪啊！德國人咧向來對於日本車咧都係覺得矮半截嘅。唔係好睇得起佢，係。獨是萬事得咧，佢覺得好似有少少遠房親戚關係。個 engine 打出頭冚見到咧，有啲特別嘅地方就係寫油喺後邊，就係生氣喺前邊。咦，歐洲佬喎！呢個同啲傳統嘅日本廉價車咧係唔同嘅。係啊，咁呢個係比較有性能啲嘅取向啊。個波箱咧就係好受當時福特。因為佢係其中一個大股東啦嚇，係大股東，咁啊超過1/3股份。Ford 俾好多技術佢嘅，呢個咁樣嘅波箱咧，其實喺北美洲好多細車咧都係用。呢個波箱咧嘅特色係在於佢係即係叫襟鬧咯，牛一樣啊，勤力嘅，係好肯轉低波嘅，好肯轉低波係啊。呢一個咧就同豐田好唔一樣，豐田唔多轉，佢同日產似嘅 program 嘅調教好似嘅，你擰一擰隻腳咧，佢就會跌落一個波㗎啦。咁呢個係可以補足翻佢個力量唔夠啦。以而家呢個狀態，當然就係麻麻地啦已經係。你見到轉波都有啲錯嘅成。你留意下佢，有時去到個3波嗰位度咧，成個車嗰個共振咧，係出咗嚟。咁理論上3波其實係1比1嚟嘅，所有嘅行星矢冇乜點轉嘅。但係你見到個共振嘅感覺咧，係來自個標台底下。呢個極有可能就係4個氣缸裏邊嘅壓力已經係唔均勻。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就出現呢啲咁嘅震動。30零萬公里架車開始有呢啲咁樣嘅老化咧，都係正常。表示到架車當時係咁樣。而家係反映咗今天呢個狀態。係。事實上，佢引擎換過嘢真係極少嘅，即係水膽啦、風扇啦，有啲喉硬化咗，佢換咗啦。其實唔多嘅。
連個冷氣泵同打蠟模都冇換過，我係冇諗過咁襟咯。咁啊，所以即係嗰4支點火區更加冇可能換啦。即係可能其中已經係有啲係參差嘅，所以唔一定係代表某啲氣功係漏氣嘅，可能係個別嘅點火區都已經弱咗啊。總之佢個4個氣缸壓力唔均勻咧，就會出現呢種咁嘅震動。你頭先我打開引擎蓋見到仲係行 wire 㗎，有冇？係咧，呢樣嘢就落後啲喎，因為2000年代中期好多日本車轉咗用電子 photo。係咯，頭先我哋都試咗啲彎路嘅，其實個 body roll 係好自然嘅，但係絕對唔係同期日本車嗰種油啊，淋啊油啊，希望你一家人住得坐得好舒服啊，呢個就實淨好多，所以當其時點解出嘅時候係俾到好多人一種比較新鮮嘅感覺。你都講啦，即係萬事得一係你就賣平個人，一係你又俾多啲嘢人。當其時一出15萬幾喎，同架考拉120係差唔多錢嘅啫。係即係冇平到啊！係啊，對上2代咧，佢係用平過人哋1萬幾。係啦，策略係唔一樣。係啦，咁但係佢俾翻好多嘢你咯。即係譬如啲天窗啊，好多安全系統啊 ，ABS 啊 ，EBD 啊，算係當其時比較少有咁齊設備嘅日本車，而係15萬左右。如果我哋回撥20年，你覺唔覺得呢架係1500cc其中一部好好揸嘅車咧？如果淨係講操控係好嘅，會唔會係第 number one 呢隻樓？咁我唔敢講，但係肯定好玩過新意同埋好啦。Civic咧就係如果大家開快啲咧，嗰個樂趣係來源唔一樣。係，佢個操控嘅細緻度係好啲嘅，咁但係可能Civic再配合埋佢部 engine 咧，提供到嘅刺激感強好多。係啊。你頭先咁，我都喺度諗邊個贏咧？係其實2種嘅餸菜嚟嘅。係，嗰種係大辣嚟嘅。係呢種就係廣東菜式細味嘢。好似而家呢一架，其實你話要整，仲有好多嘢要整嘅。係，包括我哋頭先着車嗰陣時都聞到啦。即係死氣係有啲味嘅。係，聞到有過濃嘅廢氣咧，亦都有聞到少少，好似一啲嗰啲偈油蒸氣喺某啲地方度流出嚟咁嗰啲味啦。係啦，呢啲驗車都過唔到嘅。係啦，你連驗車都過唔到嘅話，你要整嘅咯喎。整嘅話，大修嘅機器講緊應該都要幾千1萬就走唔甩嘅啦，一定係好難計嘅呢條數，真係好難啊！呢架車點解最終決定都係要放棄咧？其實就真係因為嗰個1換1啦。係，老實講一句。咁同埋佢又老啦，咁又要俾錢落去每年啊！你知香港驗車咁嚴㗎啦，咁都要俾錢落去，可能有啲咩位要執啊，咁都要去執啦。咁最主要係個油費問題咯。咁同埋呢部車我哋每日都要用嘅。咁我試過1個月我自己揸車，因為工作問題啦，都入過4000蚊油嘅。呢架係啦。扣咗折扣之後。係啦，都試過，因為我真係有時真係不斷咁樣揸嘅，真係。係，我見佢里數都好多嘅。係啊。同埋嗰個1換1啦，你都知可能唔知幾時會完啫嘛。都係。咁所以就都趁住呢個時機，咁就睇下有冇部心水嘅電車換咗佢算咯，就係。咁其實都傷感㗎成件事。你自己對呢架車嘅評語係點樣咧？其實好高分嘅，即係嗰時賣緊係10幾萬啫嘛。係。咁但係我感覺上啦，即係所有嘢都係比我想象中嘅好嘅，同埋內容係啦。我係冇想象到咁靚。係啦，呢一代嘅做工真係確實唔差嘅，萬事得。我覺得佢同嗰個323比起真係完全兩個。323就係另外一種嘢。係啦。希望劏咗你呢架車嘅人，可以成架運去第二個國家繼續延續嘅生命。有嗰啲係咁㗎嘛？即係可能去咗非洲，行得走得過個車程，完全冇事㗎喎。冇事㗎，真係。希望佢可以繼續喺地球生活啦。今日多謝你，即係拎呢架車出嚟，留個念啦。真係多謝你哋。係啊，留個念啦。訪問呢部車。呢部都係值得我哋講一講嘅車。雖然年份唔算話特別舊，但係呢架車真係標誌住萬事得嘅一個改變。係冇錯。係好明顯。而家我見證到。真係有改變係啱，係啊，真係有 quality 嘅，係啊。其實咧，香港嘅新舊車交替咧，呢幾年有咗1換1嘅功勞之後咧，個腳步急咗好多。係啊，好多車真係突然間冇晒嘅，點解？成條街都唔見晒嘅？呢個就係典型嘅活生生例子啊！即係你要整，其實你可能花多幾千都繼續可以行多。冇錯，如果呢架車以呢架車嘅狀態咧，要過到驗車，個成本唔需要多嘅，唔需要好貴嘅。但問題就係因為有咗1換1。係啊，個誘因太大。今日試呢部車咧，我係純粹想去試翻，或者再了解翻
一部萬事得喺香港行33萬公里，有一年車我係做得到嘅，但係就好睇你用車嗰個人習慣同行嘅路線係點樣，仲有保養嘅勤密度係點樣啊？試呢一類嘅車咧，又唔係啲好高性能跑車啦，又唔 sexy 啦，即係但係就好多人嘅車嚟嘅，係啊，曾經擁有過，大家嘅回憶嚟嘅。係啦，如果再要選擇做同類嘅呢一類平民車，你會想做邊部咧？唉，想做我曾經擁有啦。B13係啊！我哋喺我哋嘅 channel 咧，不過提過5至6次要試 B13噶啦。我哋努力中啊，努力中。OK，咁啊，大家不如又留言講下，唔好講啲跑車嗰啲啦，即係你用過，大家都用過，但係而家已經路面見唔到嘅，提啲名出嚟，我哋試下揾，希望揾到好似呢啲咁好狀態嘅零手嘅，應該機會好細，但係都試下揾好嗎？咁啊留言講下啦。咁我哋今日試咗呢個萬事得3，到此為止咯，係咯。咁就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，仲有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你 subscribe 最好 subscribe 埋啦。喂，仲有會員咧？係啊，多謝一路支持我哋嘅會員啊。咁啊有興趣就加入啦，一齊玩。OK，拜拜。